唔係認叻，唔係想大你。打工57年，我未告過一日病假喎。因為我長期排毒啊嘛，營養師唔會教我哋。你問西醫咧，佢話排咩毒啊？邊有毒㗎？排唔掂咧，佢喺裏邊發炎啦，發炎變潰瘍啦，潰瘍咧就爛晒、腐爛晒咁解。再唔掂咧就整個腫瘤啦。打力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，佢好塞嘅、好毒嘅咧，就好快就係乳黑嘅呢度。臨瞓最後一個動作啦。講係20秒鐘嘅啫，我哋一齊去飛走嚇，咁你講3下點樣憑住人人都做到嘅排毒方法解決幾百種棘手疾病？今集 Check ED 一齊嚟睇下周兆祥係點樣百毒不侵。點解啲人咁多病？點解啲人免疫功能咁低咧嚇？就係因為身體好毒啊嘛。第一咧就係我哋食啲嘢好毒啦，我哋呼吸啲空氣好毒啦，啲水污染係咯，水又好毒啦，好多污染啦，譬如輻射啦。以前啲人冇用手機噶嘛，咁你成日擺個手機喺度啊，咁咪好多輻射咯。頭先講嗰啲咧已經夠毒噶啦，但係真係毒嘅咧就係喺裏邊發出嚟嘅。裏面有啲咩？情緒咯。而家你好驚嘅時候咧，而家你好激氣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發泄嘅，就係屈埋喺度喎。係啊，要忍啊嘛，係咯嚇。咁冇地方俾我哋散出去啊嘛。仲有一樣好弊嘅咧，就係而家有空調啊，連瞓覺有空調啦，翻工有空調啦嚇。空調咧就出唔到汗，出唔到汗啲毒發唔到出嚟咯。我自己咧唔係認叻，唔係想大你。出道到而家打工57年，我未告過一日病假喎。咁勁？係啊嚇，你有冇識得邊個人係咁耐未俾告過病假啊？我諗啊，最主要嘅原因就係我嘅毒唔夠多。即係積咗唔係好多毒咧嚇，因為我長期排毒啊嘛。嗱，我洗腸30年，我斷食30年，所以你唔想病咧，就係唔係掛住殺菌啊，唔係掛住食藥啊，咩補品啊嗰啲咯。反為就係你自己乖乖地主動去排咗啲毒佢。初咧就出下嘢啦嚇，一粒粒啦嚇，或者爆個瘡仔出嚟啊嗰啲啦。嗱，呢啲係第一步，輕微嘅。其實裏邊已經發晒炎㗎啦，流下鼻涕啊，好多眼屎啊呢一啲咧，排唔掂咧，佢喺裏邊發炎啦，發炎變潰瘍啦。你聽過啦，呢個胃潰瘍嚇，定係乜乜炎咪炎嗰啲咧嚇？肩周炎啊乜乜嗰啲咧，就係裏邊開始啦。潰瘍咧就爛晒、腐爛晒咁解，再唔掂咧就整個腫瘤啦。祥哥話：如果想檢視身體藏毒指數，可以留意有冇以下症狀，包括成日失眠夢多、皮膚出疹出痘、甩頭髮、有口臭、體臭、成日放臭屁、生痱滋、生脷苔、小便渾濁、成日輕瀉或者便秘、長期容易攰、冇精神做嘢、免疫力下降、成日感冒。如果有以上症狀，好有可能體內積存太多毒素，而症狀越明顯，就代表你中毒越深。祥哥，我哋而家咧落到嚟呢個海邊喎，到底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你有冇聽過拍沙先？冇啊！最好咧，好似我咁嘅着短袖衫啦嚇，係啦，拍嗰個手，咁啊左手拍呢度。哦，呢個接駁位。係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9，你大力拍啊！嗱，睇好似呢度頂住。嗱，點解咧？咁拍係得嘅，但係咁就會卸咗力咯，係嘛？咁樣頂住咪唔卸力咯。所以要放喺呢個身度。大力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，睇下有乜分別？佢係紅好多嘅，係嘛？拍多幾下咧就好紅噶啦，甚至變乳黑色嘅。呢個就係沙出啦。睇下你個氣血有幾咩啦？身體有幾毒啊？係啦，如果你好塞嘅、好毒嘅咧，就好快就係乳黑嘅呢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係3幾個鐘頭就散㗎啦。如果你氣血好差咧，就可能2、3日先散。仲有拍其他位嘅，其實呢係淋巴位嚟㗎。你試下右手揸左耳，1、2、3、4、拍架底5、6，係啦，7、8、9、2、2，咁啊拍3、9、27下，然後左手加下右耳，又拍3、9、27下，得唔得？好，就係咁啦。仲有一個位好重要嘅，我哋原來咧呢度咧係一個睇住一個血嘅大動脈上嚟嘅。係嚇，咁我哋要係氣血流通咧，就喺呢度係好重要。咁啊點拍咧？就係咁啦，1、2、3、4，嗱45度，咁啊叫做0度，咁90度，咁你45度啦，就呢個位1、2、3、4，即係嗰嚿骨嘅位係咪？係啦，係啦。咁你拍咗咧，係覺得哇，啲氣血係啵啵聲嚟，啵啵聲嚟咁啦。咁可能你即刻覺得頭痛，可能你即刻好攰嘅。咁啊即係正啦。
即係來料啦，真係證明啲汁真啲係嘢出衝咗出嚟。緊嚟啦，咁佢就會透過汗啦，透過大便啦，就射咗佢出去咯。不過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咁拍，但用呢度下邊好大肉嗰嚿大肉嗰度，我嚟講咁拍嘅效果會好啲嘅。呢度咧係冇乜力嘅。嗱，你拍幾大力咧嚇？睇下你可以忍受到幾多，係越大越好嘅。總之個竅門就係越大力越好，就用呢個最多肉嘅位就拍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就盡可能就拍晒所有唔好嘅嘢出嚟。但係有冇話我最好係一日做幾多次啊？做幾多次咧？睇下你有幾多條件咯，你得唔得閒咯？同埋冇嘢嘅，你肯唔肯抽時間做嘅啫。咁啊，你一成日對住個電腦，每半個鐘頭起身拍下，咁就都好正啫。仲介紹多一式，呢個好過癮嘅。我介紹過好多人咧，佢哋覺得好有效嘅。夜晚啊，臨瞓啊，係咪好多時諗起好多嘢瞓唔着㗎？食咗幾隻死貓，俾老闆恐嚇，你帶上床去瞓，咁啊，梗係睡眠質素差啦，發惡夢啦，係嘛？瞓好多都覺得唔夠啦。係啊。但原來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可以大幅度提升睡眠質素嘅。跟住我做咯喎，舉個手。係呢個做咧，係喺你刷完牙、沖完涼、換咗睡袍、熄咗燈，然後先做嘅。咁臨瞓最後一個動作啦，咁係20秒鐘嘅啫嚇，一個大木盤咁樣嚇。如果你咁樣咧，就會跌倒晒落嚟噶嘛。嗱，咁啊6+6係12個圈啦，然後停咗喺度。而家我咧就多謝你啦，送走你啦。嗱，你翻去大自然啦，係咪要揈走佢？係啊，唔要啦。我哋一齊去飛走嚇，咁你講3下好，咁就做完啦，咁啊好舒服去瞓覺啦。除咗拍打功，長哥仲介紹一款佢成日都飲嘅排毒湯。今日呢個湯係啲咩湯？我成日都飲㗎，尤其是我出門嘅時候咧，出差咧嚇，唔喺香港咧，我就長期係用呢一個嚟到醫肚嘅。呢個係做一個味噌湯啦，日本麵豉湯，你食日本菜你都有。不過佢嗰啲咧，係佢嗰啲通常都係暖㗎嘛，係熱㗎嘛嚇。其實咧熱嘅咧就好嘥嘅。味噌咧 miso 啊嘅營養咧就係佢酵素好勁。你如果煮熱咗佢咧，冇晒酵素咯，咁咪嘥料咯。咁啊味噌咧係排毒係好勁嘅。另外一個咧又係喎嚇，知道咩叫昆布啦、海帶啦，都係海草嘅一種。海草啊嗰啲紫菜啦，呢個係海帶芽。海帶平時好大塊噶嘛，呢個係個芽，即係佢啱出嗰度。一粒粒咯，同埋好似好細。咁咧太簡單啦，你只要咧就將佢筆落嚟呢度，咁就即刻飲得㗎，攪兩攪就飲得。嗱，想我試下咧。真係唔使煮啊？梗係唔使煮啦，煮咗咪嘥料咯。乜嘢煮過，營養都差好多㗎啦。你可以用原米做，即係糙米啦。你可以用譬如鷹嘴酒啦呢隻啦。我自己做咯。而家我浸少少俾你睇下先。你想你試下咧，當係小食咁食嚇，咁啦嚇。嗱，等等，數5秒鐘。好似係淋晒咯。咁啊淋晒㗎啦，咁啊淋晒㗎啦。咁就已經係一個你下午茶，唔使調味。係似平時啲紫菜，但係佢有少少爽口咁樣，所以都幾好食，有啲似嗰啲食魚乾仔嘅感覺。就係啦，大家睇到咧，我係落啲味噌落去嘅。咁即係話落幾多嚇？咁啊要睇下你中呢一餐你想有幾鹹先。如果你係想飲暖嘅，咁啊而家加一啲暖水落去咯。不過咧就係唔好太熱嘅水咯，唔係破壞晒佢。要幾多度嘅水？過咗40幾度咧，好多營養素都破壞晒。尤其酵素會死晒冇晒。咁啊好，即係好唔抵咯。不過咧買海帶芽要小心，仲係海帶啊、昆布啊、紫菜呢一啲啦，都係因為佢喺海嗰度。如果喺岸邊大城市啦，譬如隨便噏啦嚇，天津啊、上海啊嗰啲海邊嗰度嗰啲啦，就好污染係嘛？咁我哋一齊試下。好，乾杯。飲杯先。咁呢個排毒好正嘅。因為2樣嘢加埋啊，都係排毒嘅。我覺得個味道咧係都似平時嘅味噌湯，但係佢係有少少酸得嚟，有啲都相對地淡味啲喎。通常咧，俾我講俾你聽啦。如果係鹹嘅味噌咧，就係個日子越短啦，即係2個月就好鹹嘅，8個月就唔鹹噶啦。你知道你健唔健康係靠條腸噶嘛？你開唔開心係靠條腸噶嘛？所以飲咗呢一個咧，就應該係條腸裏邊嘅細菌族群嘅比例冚唪唥改變咗，即係嗰啲衰菌咧就係少咗，
靚菌就多咗，益生菌啊嘛。呢個海帶咧就係佢裏邊有好多喺岸上邊嘅菜已經冇咗嘅營養素、礦物質啊。如果想腸道健康啲，但又未想去到斷食咁極端，祥哥就推介單一飲食法，一餐只係應該食一樣嘢嘅啫。就唔係4餸1湯嘅啫，一陣間有個咖啡綠茶，咁咪好寡咯。嗱，好寡就係呢個就係變態啦。呢個對個腸胃係好差噶嘛，佢要處理一啲酸性嘅嘢，有鹼性嘅嘢，咁你咪殘咯，你咪攰咯，你咪衰老咯，你啲病咪唔好咯，你咪掹整咯。嗱，單飲食法咧，其實唔係一定咁單一嘅，即係話唔好食咁多種類。你食3種5種就好啦。喂，我開餐廳㗎，我有資格講啦。你去茶餐廳食一個普通嘅晚餐啦，你係食咗600樣1000樣有落肚嘅食材。你去快餐店你炸薯條啦，佢係咪有一包叫做茄汁啊？唔係叫做茄汁嘅嘢。茄汁係啊，嗰度有300種嘢，淨係嗰包嘅仔，每一種咧仲有好多佢自己都搞唔清楚嘅嘢。佢落咗無數咁多嘢，即係嗰啲咩調節劑啊，就係我哋講緊嗰啲啦嚇。你淨係食嗰度都食咗200-300種啦，係嘛？所以我話你食咗1000種900種，一啲都冇誇張。咁如果你單飲食啦，你食10種8種啦，已經係好叻㗎啦，好少啊！冇人叫你呢餐淨係食雪梨啦。如果你真係做到呢一餐淨係食雪梨或者車厘茄咁你好叻。祥哥啊，咁不如你推介3種食物啊，即係比較適合大部分人去用嚟排毒嘅。第一樣係香蕉啦，唔使講啦嚇，因為咧一切個香蕉落去咧，你就係個大便暢通咁咯嚇。第二樣咧，我會推介朱古力。朱古力？你估唔到咧嚇？朱古力唔係好甜又唔健康嘅咩？嗱，朱古力其實就唔甜嘅，佢落咗頭先甜嘅啫嘛嚇。咁嗱，你話朱古力唔健康，朱古力其實健康嘅喎。不過而家你買到嘅朱古力係唔健康嘅喎，原因就係佢落咗好多對你不利嘅嘢啊嘛。嗱，譬如佢落牛奶，佢落白糖，白糖係殺手嚟㗎嘛，白糖係毒品嚟㗎嘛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我就日都食可可嘅，我臨瞓咧都係搭少少我哋嗰啲可可磚，一粒粒嘅可可磚，嗰啲咧就係未經過高溫嘅。佢裏邊有好多成分咧，而家想青春啊嘛，你想開心啊嘛，你想冇晒啲心事啊嘛，你想瞓得好嘛，嗱嗰啲咧就有晒嗰啲啦。但係平時你食嗰啲朱古力咧就係大打折扣啦，因為佢呢個高溫。另外一樣嘢你想講排毒嘅咧，一定係啦，唔使講啦，咖喱。咖喱可以排毒嘅咩？肯定係啦，同埋咧我有機會咧同你解釋我對咖喱嘅研究啊。嗱，我做嘅咖喱咧有8種至12種成分撈埋㗎啦一半係排毒嘅。想知祥哥嘅咖喱係點調配，就要密切留意嚟緊嘅 Chat ED 啦。多謝祥哥今日分享咗咁多排毒嘅相關知識俾我哋啊！如果大家想知祥哥仲有其他排毒嘅方法咧，歡迎加入我哋嘅會員，我哋會喺會員專區入面發放嘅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，歡迎留言俾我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